嗱，買條嘅哦，沙坑面喎。係啊，26蚊。啊條魚呢就炒魚片，炒魚片就起個魚片，炒啲骨就滾節骨湯。哦，魚骨節骨湯，炒生炒魚片，呢個係20。呢啲唔係叫花蜆啊，唔記得。花貝。係唔記得叫咩名？炒花貝，好。啊，今晚親住湯刀起魚片啊！你睇睇，因為話啲刀工咁得咁你之前啲刀工係麻麻地嘅啫喎。有嘢唔能夠全能噶嘛。酒店大廚啊，個廚房嗰份崗位仔噶嘛，係嘛？水袋揾水袋，呢條魚啊曬到乾乾淨噶啦，喺度落刀啊！拭目以待。嗱，咁嗱，睇住隻手咁攣，啊，你驚啊！驚你又咪入廚房，攣不得了嘛。嗱，咦，得下喎。得頭先，得。我呢邊啊，隻刀入，再切刀。挨住啲骨落啦。主要家庭啲刀咧就冇人哋啲刀咁利。係啊，係啊，人冇咁重咧。如果你重刀係好推啲嘅。啲刀，嗱，條魚骨啊，係轉得起大佬啲魚味啊，嗰啲滾湯啊。好，搞掂晒。得噶，肯定先係睇人哋啲視頻係咪先？一定要用，啊，掂喎，係嘛？而家好薄噶噃啦。更薄啦，啊，呢個唔似咁薄啊。以後你都冇咁多骨啦喎，嗱，幾薄啊？係啊，透明係嘛？掂，透晒明啊！掂啊！單飛0.8cm 到啊！講得咁專業嘅。 5嚿1公分，真係都幾厚下嘅，要切得。太薄冇口感咧。唔使咁薄，一條已經好㗎啦。好，咪撈佢住，擠低佢先。跟住切魚誒，即係好考技巧嘅，因為你切得慢係唔得嘅。係啊，兼夾你仲要溫春喎。係啊，一切得慢啊，條魚誒反氣或者係嘥氣，要快切魚嘅。 呢啲係花貝嘅，呢啲草肉我知啊。係，跟住唔係幼甲，唔係，抵食啲你啲嘢。9蚊斤。啊，屌你咪使呢幾隻金架之你個散咁，散咁塞呢個0.1克出嚟啊！蝕低嘅係咪？係啊，咁啊0.1克咁嘅。我記得有粉絲佢話：我煮餸及你啊，因為餐食咁撈喎，老豆。屌，俾心啲做嘢嗱，揾係啦。係啊，我有機會。係啊，唔係啲機，你家叫我買，我唔買嘅。我嗰陣時做嘢匆匆滿面，人都要充滿面嘅。你家務實啲啦。係啊，空餘下得，阿陣唔係㗎。我哋90年代陣，一啲講充滿面嘅，有嘢唔怪得㗎。我同通道你家屌嘅我，屌你屌我一執啊！ 哇！你唔覺得醃點咩？我隻眼都睜開啦已經。屌，你試下。你隻眼做個白內障係勁好多，好似做避彈衣咁嘅隻眼。啊，就係呢幾啊。呢啲就係個薑啊，越老越辣啦。呢幾睇沙薑啊。好，蒜豆沙薑，豆豉。魚嘅水水白白啊。 切瓜滾魚骨湯，靚啊！冇比清甜啊呢個，凍水落殼啊！你炒呢一定要用水嘅，有啲人話乾烘啊，乾烘呢就唔到沙嘅，用水呢佢就透沙。人哋越多水越好，我話俾你知啊！攬住佢，鉗住佢滾呢就唔會咩嘅啦。好唔好肉啊？好好肉㗎，都幾好肉喎真係。 熄火等佢自己慢慢開，啲肉係唔熟喎嗱，幾飽滿，好手勢嘅，反應都算可以喎，接得住喎，加豆豉啊，好，跟住倒埋喺度，有辣有唔辣，咦，乜乜香啊？香啊！ 呢個香料嚟，屋企有乜製乜就得㗎啦，冇得落去。好，你碌鬼根嚟。
俾個蠔油佢，你哋最多芡啊，咁多啊，個蠔油喺度，啊，小無女都冇咁味道啦嚇。好，點子？哇！啲肉厚到非常飽滿啊！呢個叫做大派道條花芡，又試試先。試試啊試試，係咪理佢？我覺得最正係我啦，我可以食到啱啱出爐嘅，係最好味嘅啦。香唔香啊？未食，啱未？啱味啊！等啊，大家先食。啊，攞魚片啊，隻多隻條，少量芡，你一檔落去得啦。俾幾多胡椒粒？嗱，等佢起腳落都要落生油啊！嗯。豉油底落㗎嚇，靚啊！好，低大陣先，好，啊，扯住啲魚豆先，啊，睇葱落去啊，開始落魚片啊，嗱，抌住落邊，飛咗豉油落去，用定嗰咋，不會爛嘅魚片收火，你啲啊鯡魚片啫啊，啊。有冇辣？有冇辣？次次炒魚片要問問。有冇辣？呢個嚟咯，乜嘢咧嗱？好，揾揾先，爛一塊100蚊。啊，你點講？今次唔敢講啊！唔係咁講，即係費事咁型咧，因為始終係翻車嘅一日。下一個腸丸魚片，你睇你睇睇，大肉花甲，牛肉。啊咧牛肉，係咩？係條花貝。